大家好，我係日豐。今條片咧，我又嚟到曼谷啦。咁咧展開呢個6日5夜嘅旅程。咁啊頭先攞機咧，咁啊係翻酒店擺咗啲嘢，啱啱擺完晒，咁啊出去食飯。第一站去呢個連鎖燒烤店 King Kong 食飯。幾好啊！今晚冇乜人，隔離全部都一台啊。咁我哋揀咗呢個799匹嘅，都好多嘢食啊，同埋我見到呢度都好多嘢飲啊。咁啊有我最中意嘅泰式奶茶啦，咁仲有啲甜品都好吸引啊。咦，原來呢度係用炭爐啊！好啦，咁食咗個幾鐘啊，好飽啊，即係食咗好多肉啊，即係牛肉啊、豬肉啊咁。仲有啲海鮮咧，啲蝦都好新鮮啦，同埋頭先有一個牛扒咧，我覺得幾好食嘅。咁啊呢個價錢嚟講咧，我覺得選擇即係都好多嘅。咁同埋我知佢個嘢飲好多種類嘢飲選擇。咁同埋有甜品，陣間試埋甜品。咁啊甜品嚟咗啦。咁咧首先有呢個彩虹雪糕球，同埋呢個應該係士多啤梨啦。咁同埋呢個咧係芒果朱古力雪糕加啲 cream 咁樣嘅。咩味啊？呢個雪糕？棉花糖，咁你覺得好食嘛？咁同埋咧，呢度嘅小童咧未夠100cm 係免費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6個人其實只係俾4個人嘅價錢，咁嗌咗好似差唔多80幾碟嘢，應該都回晒本㗎啦。好啦，食飽飯咧，下一站嚟到 Central World 嘅 Big C， 睇下有啲咩買翻酒店食啊！呢個幾得意喎，啲番梘啊！咁係啲芒果啊造型咁啊，150匹。我見到呢個一盒有幾樽迷你版嘅調味料啊，幾得意啊呢個。咁啊249匹，係真係好細啊，好細樽嘅。呢個紫菜有個小老闆嘅公仔，咁219匹。佢哋多個表買咗勁多嘢食喎。頭先你買嗰個燕窩幾錢啊？咁啊，係大罐喎。真係唔識啊！我燕窩我真係唔識㗎。我哋唔係食開燕窩。見到呢個好似幾好食咁喎，佢又唔係雪糕喎，佢淨係寫住朱古力薯片喎，但係佢要雪住嘅喎。咁啊109匹。呢度咧賣啲百力滋好多口味啊！咁啊見到呢個幾得意啊，辣肉碎嘅百力滋。呢啲包裝幾靚喎啲朱古力，咁啊黑朱古力有幾款嘅都係250匹。Big C 原來竟然仲有泰國嘅校服賣啊！喂，買咗呢個咧番茄薯片啊，咁咧喺網上啲人好多推介話好食啊！一包裝有10幾包。好啦，咁咧返酒店前咧，經過71買啲嘢食，想買啲飛碟食啊！呢個啦，食呢個辣肉腸芝士，幾多個吞拿魚啦？呢個好食，我見到網上好多人推介啊！呢個，另外買呢個泰式奶茶先。好啦，翻到嚟酒店啦，咁咧我今次嘅酒店咧都係選擇翻我上幾條片去泰國嗰間酒店 Novotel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下間酒店係點樣，咁可以睇翻之前泰國嗰條片咧就睇到噶啦。咁啊，我而家真係要沖涼休息下啦。咁啊，聽日咧繼續行程。Hello， 咁咧嚟到第2日咧，咁我頭先喺酒店游完水之後咧，第一站嚟到 Icon Siam 食啲嘢同埋行一行。咁啊，商場一入嚟咧，見到有啲食嘢嘅攤位啊，芒果糯米飯。呢間啲馬卡龍幾得意喎，好多公仔主題嘅馬卡龍40匹，一個買10個有2個 free 嘅，呢啲普通嗰啲係30匹。哇！見到呢個食鱷魚喎，咁啊成隻咁樣切啲肉出嚟，呢個好似剩翻冇乜肉咁喎呢條，咁啊係咁樣啦，切咗出嚟咁樣。哇！呢啲好大隻蝦，
1200。呢間咧食燒豬啊，咁啊睇到呢度成隻豬咧冇咗一半啊，切咗一半身。咁呢度咧真係好似一個室內嘅大型夜市、大型嘅市集，即係好多嘢食。咁同埋嗰度仲有啲即係除咗嘢食，仲有其他啲攤位賣嘢咁樣嘅。咁先咁我買呢間啦，我要個泰式炒河雞蛋。咁啊係即刻炒㗎，好熱啊！啱啱俾我呢個係雞肉炒粉絲，拎住我嘅手指喺下邊咧，其實係好熱啊！咁頭先咧喺下邊呢度揾位咧揾唔到啊，咁啊好半座。咁原來咧上一層咧呢度係有個用餐區嘅，再睇下先。咁呢度上面呢度用餐區咧就靜好多啦，幾多位都冇人坐。唔知點解個個逼晒喺下邊。呢個係頭先嗰個係泰式 live band 啊，泰式夾 band 啊。好啦，食完嘢跟住我哋上緊6樓呢個 Harbourland 遊樂場，咁啊俾啲小朋友玩下。咁呢度嘅價錢咧就喺晒度啦，可以大家睇一睇下。咁啊，我哋揀咗係呢個 package 1290蚊，小朋友一加每一個大人460匹，咁就可以玩晒全場咁多樣設施噶。一齊跌！哇！跌咗啦！好啦，咁頭先玩完 Harbourland 咧，喺同一層我去咗隔離呢間 Great Harbour 食自助餐，咁咧其實一早要訂位嘅，喺度要1個月前訂位嘅呢度。咁價錢就係呢度啦，咁我哋咧就嗌咗呢個 standard 嘅1294匹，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咁啊有啲即場有啲燒蝦，跟住呢個咩啊？韓式炸雞，呢度壽司區，我呢度呢啲刺身。跟住啲海鮮啊，蝦啊、蠔啊，壽桃包、黑椒牛柳啊，跟住有啲魚同埋呢個豬扒，呢個松露醬牛肉看到喎，樣好似幾吸引啊！呢個係麵檔啊，麻辣燙麵檔，沙鍋飯。佛跳牆啊，跟住咧有片皮鴨啊，但係個師傅唔知去邊度啊。咁睇仲有呢啲燒味，個樣都 OK 啊。哇！呢啲燒肉好似好正，啲皮好似好脆啊。福建麻辣豬肉麵、冬陰功、咖喱三文魚，跟住辣椒炒牛肉、海鮮煎蛋，同埋呢個泰式炒河粉。有咖喱蝦、烤土豆呢個，哇！呢個芝士菠菜呢個啱我食喎。烤三文魚、薯條，同埋呢個烤腿啊，同埋呢個豬肉火腿。跟住就呢啲，仲有啲麵包咁樣。呢度係沙律區，甜品有呢啲，跟住格仔餅。同埋糯米飯，香果糯米飯。哇！呢個 cheesecake 好似唔錯喎個樣。跟住仲有呢度甜品。喂，呢度有泰國刨冰喎，跟住自己加啲配料咁樣。跟住係水果區。要飲有奶茶、茉莉花綠茶，跟住汽水，仲有香港冇咗個 Fusty。咁啊，第一轉啊，攞咗呢啲天婦羅壽司同埋呢個豬肉串燒，同埋攞咗我最愛嘅奶茶，試一試個奶茶先，係咪泰式奶茶？
泰式奶茶，不過甜咗啲呢個豬肉串。你話你自己嚟食，好重嘅淡香味，但係咧，我覺得街邊嗰啲咧好食啲嘢。試下三文魚先。好老實講，喺泰國我係第一次食魚生生嘢，因為我唔係好敢嚟嘅。咁但係呢個睇佢出邊嘅環境啊，同埋睇佢個三文魚賣相，我先敢食。跟住試下呢個炸魚啊！係喎，佢哋話似薯片味，係真係似喎，似嗰啲係 BBQ 薯片味，都好炸得好脆。我跟住咧攞咗呢個黑椒牛柳試下先，點多啲黑椒汁，好腍喎啲牛柳。好，跟住攞咗個冬陰功啊，哇，好辣！同埋個好濃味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好鹹添啊，偏鹹啊個湯。呢個松露漢堡，我交俾你試一試。呢個好難。個肉係十分之有汁。佢入面係有芝士啦，跟住佢有番茄啦、生菜啦，即係其實個醬都幾好食。跟住試下呢個咖喱蝦，好濃味啊！泰式黃咖喱，好味。跟住呢個係牛肉雪麵，咁好食。冇味，好淡啊，即係雞湯咁啊！我試一試啊！係嘅，味道係偏淡嘅，唔似雪麵。跟住試埋呢個松露奶油蝦意粉，好重奶油味。跟住攞咗呢個芒果糯米飯，咁我仔頭先食咗，問一問佢先。其實我覺得我都化就麻麻地，嗰啲芒果就都幾甜。其實我哋下次可以做嚟呢度食下。好。咁我而家我又試一試先啊。可唔可以試一試個芒果先，睇下甜唔甜啊？哇，甜咩？糯米飯。個糯米飯夠真係好夠個黏好煙啊，同埋我中意斑蘭味嘅糯米飯，加埋椰汁。好，跟住咧攞咗個雪糕，攞咗2個朱古力同埋1個咖啡試下先。佢朱古力雪糕入邊有啲朱古力粒，佢個雪櫃咧係寫住 Häagen-Dazs，但我覺得唔係 Häagen-Dazs，係 Mövenpick。你頭先食咗幾多個雪糕啊？食咗6個啊！同埋因為咧佢俾小嘈價，即係要食多3個。你啱啱過咗100 cm 就要俾錢啦，又俾半價，所以我咧叫佢食多啲嘢唔好食啦。如果呢度咧未夠100 cm 咧係唔收錢嘅，小朋友係。咁咧食咗2個鐘，好飽啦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呢間嘢又多種類啦，同埋啲味道都唔錯。咁以呢個價錢嚟講，即係呢個價錢嚟講，真係300蚊港紙到，即係香港放題嘅價錢。但係食自助餐，咁我覺得都好抵嘅。咁呢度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離開曼谷咧，可以嚟呢度試下。我諗食完飯太飽，梗係要行下啦。咁我呢一站咧就嚟到 Job Fair 夜市咧，行下街。呢啲生食嗰啲魷魚啊，呢啲係咪個背囊好靚喎？呢啲買個椰青飲下先。哇！隔離呢檔蜈蚣、蝎子同埋呢個係咩？曱甴，哇！好核突啊！有冇人挑戰啊？有冇人挑戰啊？冇人挑戰，有冇人飲椰青啊？我話咁快咧行完呢個夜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夜市咧，其實佢主要都係食嘢嘅檔口為主啦。咁其實賣嘢嘅檔口咧好少啊，咁即係可能得2-3條巷咁樣係啊，咁所以好快已經行完啦。咁而家咧就返酒店休息，咁完咗第2日嘅行程。
早晨啊，今日嚟到第3日嘅行程，咁我都係咧去咗酒店最近對面嗰個大型商場 M-Square 咧，咁啊食嘢啦，咁同埋下一陣嘅。如果大家對 M-Square 呢個商場有興趣咧，可以睇翻我前嗰幾條泰國嗰條片咧，就可以了解到呢個商場啦。咁下一集嚟到呢個 Seacon Square 嘅商場咧，咁呢個商場咧又係我前嗰幾條片泰國嗰條片拍過噶，咁同埋我主要目的係嚟呢個商場入邊 YOYO Land 嗰個遊樂場同小朋友玩嘅，亦都係之前嗰條片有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翻之前條片，咁我就唔多介紹啦。好啦，咁啱啱玩到 YOYO Land 都閂門啦，收夜晚7點鐘，咁有啲肚餓，咁啊即興咧想試下泰國嘅 KFC， 好平喎，呢個99匹即係港幣20蚊到嘅喎，一個餐，2件炸咧薯條加可樂，仲有個最平69匹嘅。我見到有一個同香港唔同噶啦，咁有2個飯嘅，咁係59匹，一個係綠咖喱啦，呢個係上校炸雞飯嘅。咁我而家咧，我決定咧就要呢個99匹，另外加咗一個呢個59匹，加個辣雞卷啊，試下先。今日呢度啲嘢飲咧係自己斟嘅，咁所以佢冇分大細 size 嘅。咁百事啦，百事穩陣啦，百事啦。跟住呢度咧，仲有個自助區咧，咁有茄汁同埋呢個辣醬啊。哇！好熱啊！好熱，好熱，可能一嚟啱啱炸起咧，係真係好味啲，同埋我覺得冇香港啲咁乾嘅，香港啲好乾身喎，呢個好 juicy 喎，真係喎，咪啲汁都係搣出嚟喎，頭先有嘅。咁咧，我頭先另外加59匹個雞卷咧係買1送1嘅原來，咁但係佢個 size 咧迷你版，所以佢係2條嘅，等於1條咁樣係。個醬咧係甜酸醬入邊，跟住少少辣咁樣。不過咧2啖已經食完啦呢啲迷你雞卷。我食完 KFC 咧，一出嚟又經過隔離有間麥當勞喎，見到呢2個甜品啊，新地雪糕，2個應該香港冇啦呢啲。啱啱見到呢間麵包鋪，我想買呢啲啊，呢啲餐包跟住加個班蘭醬咁樣，買嚟聽日做早餐都好。啱啱可能收工前啊，個職員擺咗個牌咧，2個任揀100匹喎。咁我揀咗個班蘭包啦，咁同埋呢個迷你嘅牛油 pancake。好啦，咁離開咗 Seacon Square 咧，咁冇理由唔去埋隔離咁近嘅火車夜市。嚟到呢個夜市咧，好 surprise 啊！竟然好靜，冇乜人啊，因為呢個夜市不嬲都好多人，即係唔會逼噶嘛。咁同埋頭先即係食街嗰度咧，都係比較清靜啊。啱啱見到呢間酒吧餐廳幾靚喎，飛機主題上面真係有架飛機喺度喎。哇！行咗一陣咧，揾咗地方坐低食啲嘢。咁我嗌咗呢個4個菜490匹菜咧，其中一個係呢個通菜，第2個餸係粉絲炒菜，呢個冬陰功啊嚟啦，呢個豬頸肉，再加多個呢個燒肉嘅肉碎麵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專心食嘢先啦，咁陣間再出下夜市睇下啲咩買。好啦，咁喺呢個夜市咧逗留咗3個鐘度咧，咁而家咧11點半，咁但係咧佢已經開始好多已經開始收檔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夜市係收1點嘅，咁可能佢哋覺得即係都冇乜人啦，咁早啲收啦。咁我就都冇咩嘢行啦，咁而家開始走啦，返酒店，咁咧就完成咗今日第3日嘅行程啦。咁咧呢條片咧分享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出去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嘅即係Day 4同Day 5嗰條片咧見，拜拜。